早晨，歡迎嚟到我哋1021科 Global China in the Modern Age。今日我哋好高興啦，我哋有個 guest lecturer， 我哋有林敦祥博士嚟到幫我哋講介紹佢本新書。咁亦都好高興，今朝咧佢答應咗將本新書送俾我哋浸會歷史系圖書館嘅。咁同學咧咁就可以去圖書館借一借咯喎。香港1851華人宣道者的足跡。咁我哋呢個課程係講 Global China， 我哋之前亦都講過，我哋香港或者其他嗰、叫做 support 都好重要嘅，因為好多新知識、習慣、系統都係透過呢啲地方傳入嚟嘅。咁亦都其中一個群體就係宣教士啦，咁樣。咁我哋有好榮幸，亦都請到林博士嚟介紹當時1851年第一批來香港嘅宣教士，佢哋個生活係點樣咧？咁今日我哋亦都好高興啦，聽到林國輝館長亦都喺我哋在場當中。咁我哋將時間交俾李金強教授做主持，介紹林博士好嘛？咁就林博士咧，佢咧就收藏家，我就介紹過嚇。咁我係好高興咧，就喺香港歷史、喺香港嘅博物館專家諮詢費嚟認識佢嘅。咁知道佢係呢方面嘅專長。其實我舊年請佢嚟演講嘅，不過佢太忙嚇。咁我就讀過一本書，有本書都喺度話，呢個係香港嘅一定讀，香港開復。呢本買下告白先。佢咩？對香港好多開復嘅嘢咧，歷史問題咧，重新解釋。譬如香港嘅名號，佢有唔同嘅講法。咁到香港第一個就講香港嘅文化。咁佢呢本書有佢好多睇法。咁本來我想請佢講本書嘅，點知佢咧就冇。咁結果係拖到今年啱啱會出版呢本新書。咁我好早已經知道林博士都係香港基督教文獻嘅重要搜集者。你好似幫聖公會檔案部聖公會收咗好長。佢今日咧出呢本書現在已經賣㗎啦。咁佢本來話我唔可以喺呢度咧係出售俾各位，但係我規定就所以唔緊要，介紹呢本書。咁你有興趣去買香港嘅851華人宣道者嘅足跡？呢個就係講咩咧？你有冇聽過禮賢會啊？講嘅禮賢會，有冇禮賢會嘅畢業生？冇啊！禮賢會有冇禮賢會中學畢業生？嗱，我哋學校附近間禮賢會中學咧，見唔見到啊？喺九龍仔公路嘅禮賢會中學。咁你就佢係專門咧介紹咧當時第一個香港開埠第一個嘅我哋叫華文政務司，而且係殖民地叫博士立。Bruce 咧就邀請咗歐洲信義宗咧嚟香港咧係傳教。其中咧禮賢會係其中一個嘅差會嚟啊。林博士今日咧佢本書專門係咩咧？喺呢方面係一個專注啊。我哋香港基督教史研究咧，我哋做嘅學者非常之多，但係喺呢個問題咧作咁深入嘅研究咧，似唔咁少啊。因為呢個禮賢會係德國教會嚟嘅，德國教會。不過咧，佢博士後創咗一個叫做咩？叫福漢會 （Triskelion）。漢會糾正你先。福漢會唔係福漢會，係漢會。漢會點解我會講到啦？要糾正呢樣嘢。你知道林博士咧拿手考證一陣我答你聽。我哋喺學術界叫福漢會。錯嘅。咁一聽唔明白。係。咁就呢個福漢會影響佢之大。呢個係我哋近代中基督教第一個叫咩咧？係華人自立教會。咁即係佢講嘅就喺呢度。林博士咧，佢唔單止收藏家，佢著作品身我哋就唔一一介紹啦。各位可以喺佢有個網嘅我有2個 YouTube 台。有 YouTube 網嘅，咁我係嗰個作品係同香港史係有關係嘅。咁我即係拉拉搭搭咁簡單介紹。咁最精彩就係我哋林博士，我請林博士講今日。好，多謝。各位多謝晒你今日過嚟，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嚟浸會大學講座嚇。以前多數都係啲新書發佈會啊，或者係歷史博物館有啲節目咁啦。咁今次多謝好多舊朋友啊、新朋友都嚟捧場，仲有學生啊、先生啊，甚至文化博物館總館長都嚟啊，拜仁。其實我好多謝佢嘅，因為點解咧？我牽涉文化嗰方面咧，都係得佢帶我入整個博物館嘅啫，或者係專家顧問。如果冇佢咧，
我就唔會有今日企喺度講嘢。即係佢係我伯樂嚟嘅，其實簡單啲講，即係都難得佢今日嚟捧場，因為點解咧？其實呢個題目咧唔係容易講嘅，因為點解咧？首先我要解釋點解我要寫呢本書先啊！呢本書咧其實係由始到終都係因為一個傳教士嘅郭實立。咁點解會有呢本書寫成咧？就係我喺大概1990年代咧開始收啲古籍啊，古籍就唔係淨係中文嘅，最主要係西文。後來收得話，我發覺中文基督教嘅古籍咧係比較少，咁我開始收。咁收到一次咧，就其實大部分都係外國嘅，唔係中國。中國係冇嘅。咁突然間有個唔怕講埋咩，中國書店就話俾我聽：喂，阿林生，我有批基督教嘅嘢，包括太平天國嘅喎，你要唔要啊？我梗係要啦！太平天國基本上冇可能揾到，咁咪不論價錢，成批攞翻嚟。咁發覺其中佢講個太平天國嘅文獻咧，原來就係呢本1851年6月份喺香港嗰啲華人宣教士走訪全香港島、九龍半島。當時九龍半島未租借俾英國㗎，仲有新界、歸善縣、新安縣嘅地方，哇！睇見我眼都大埋。咁嗰陣時我收到之後咧，即係我學養好鬼差咁嗰陣時啊，仲係讀緊 Hong Kong U 嘅，都係學生嚟嘅。咁唔掂喎，我話解破唔到裏邊喎，咁啊將呢一套嘢彩色影印3套，一套俾咗香港大學圖書館特藏部，一套俾咗香港大學歷史系嘅圖書館，咁一套自己 keep。結果佢嗰2套香港大學都俾人偷咗。咁我唔知邊個，即係有我懷疑一個係邊個偷嘅啦。不過費事講下。咁啊，我咁啊冇晒啦。佢哋大學梗係咁，我再將我嗰份再複印一幅彩色俾香港大學特藏部，即係而家佢哋留嗰套嚟嘅。咁一路都冇人教授研究喎，睇嘅人好多啊。照我知，因為尤其是基督教嗰啲牧師啊，或者有啲寫基督教士都睇過呢套嘢嘅。咁但係佢完全都冇破解裏邊啲嘢。咁我自己啲知識有限啦，咁啊經過20幾年之後咧，再翻嚟睇，結果通晒裏邊啲嘢，通晒可以話。咁簡單啲講，呢份報告咧，其實佢走訪晒香港島有人住嘅地方，除咗2個地方係冇去嘅，就係大潭同埋薄扶林。其他嘅村咧有人住，佢都行勻晒嘅。簡單啲講，佢係喺香港島最早記錄華人嘅資料嘅。咁我首先翻轉頭咧，就係郭實立係邊個咧？嗱，其實郭士立其實應該點講啊？佢個自己個名叫郭實烈啊，但係點解佢叫郭實烈咧？其實係福建話，佢喺泰國嗰陣時自己改嘅。咁佢自己用嘅名咧，其實有幾個㗎，甲利都係嘅，愛漢者同埋善德者都係佢自己選用嘅。但係人哋叫嘅名就多咯，接近100個名，我求其揾啲出嚟啊！咁但係香港人因為講廣東話咧，就叫佢郭士立，所以變咗咧個個講佢叫郭士立。咁甚至有條街叫吉士笠街，吉士笠街就係郭士立啦，即係而家喺中環嗰度，就係佢條街嚟嘅。咁所以呢個人點解咁犀利咧？即係哇，名都咁多個。咁最主要點解要講佢啊？就係因為佢呢個人係非常犀利，喺佢在生前啊已經係好大爭議嘅傳教士。咁直至到後來啲人分析佢咧，就話佢係一個牧師，亦都係一個海盜，係一個吹牛者，亦都係一個天才，一個慈善家，有騙子，哇！好衝突嘅性格。咁跟住你會諗下，點解佢呢個人會咁誇張啊？會突然間咁大嘅分別嘅咧？咁樣咁我睇睇佢個相啦。其實呢啲相好難揾嘅，因為點解咧？呢張真係相嚟嘅，嗰2張都係一個剪影，一個係畫嘅。呢張相係有咗攝影冇幾耐又有嘅，因為香港最早有即係影樓影咧，都要到1868年。佢呢張唔係喺香港影嘅，應該喺歐洲去歐洲訪問1850年嗰陣時喺歐洲影嘅。嗱，跟住我要講講啦，佢咧就係因為創辦咗呢個漢會啊。嗱，大家睇清楚係漢會啊，唔係福漢會啊。即係點解我要糾正好多？咁佢啲門徒就叫佢做郭牧師大人嘅。小心呢句説話，因為我睇勻晒全部裏邊啲信札嗰啲信函裏邊咧，佢都係叫淨係郭牧師。
同埋聖公會大主教叫大牧師，其他都係先生嘅啫。就算你係傳教士都，你要留意1851年華人稱嗰啲傳教士都唔係叫牧師，都係叫先生嘅啫。點解會咁講啊？因為佢不嬲唔覺得佢係牧師嘅，你要浸洗先係做牧師。咁直到去到1860幾年啊，有位浸信會嘅牧師傳教士 insist 我一定要叫我做牧師，從此以往就叫牧師啊。之前唔係噶。嗱，我講講漢會係咩地方啊？漢會啊，唔係福漢會啊，冇搞錯。嗱，呢張相好矜貴嘅，因為點解冇人有？甚至我問過李志光牧師啊，佢都唔知係邊度，人都唔知呢個 building。咁呢份資料點嚟咧？呢幅相就係喺阿邊個啊？韓山文嗰個自傳裏邊嘅插圖嚟。因為嗰陣時韓山文咧就跟阿郭士立嘅，咁佢唯一咧就翻到去就有人畫咗呢一座樓就係去漢會嘅會址。咁位置係邊度咧？就係威靈頓街同埋呢個吉士笠街，紅色嗰度。嗱，你留意呢張地圖啊！呢張地圖唔係最近㗎，呢張地圖係1850年咁上下啦。你睇下佢行過去碼頭，嗰個碼頭就係去九龍㗎，嗰個碼頭去九龍㗎。咁呢個位置邊度啊？就係而家我哋中環中心啊，中環嗰度，即係你見到呢個位咧。就係而家係中環，所以佢好方便嘅，行去都唔使5分鐘上船過九龍噶啦。嗱，我繼續講啦。咁嗱，呢份嘢就係點解我話反對你哋福漢會，寫得清清楚楚係漢會眾兄弟啊？咩叫福漢會啫？佢在生前都冇福漢會出現嘅，係你哋後期啲人改咗佢個名啊。即係佢係唔承認有福漢會嘅，佢在生死咗之後先變福漢會。咁嗱，我睇睇呢份咩嘢嚟㗎？好詳細，呢份咧就喺 Chinese Repository 裏邊抽出嚟嘅。咁因為我係中西府籍藏家，成套 Chinese Repository 20本我全部有啊，所以我都唔使去圖書館嘅，自己喺度抄得噶啦。其實寫呢本書我遲啲要講咧，真係我用3個月寫19萬字。點解啊？因為睇晒我屋企啲嘢，唔使去圖書館抄。嗱，呢份嘢咩嚟嘅咧？就係當其時1845年底同埋1846年咧，香港政府做個華人嗰個 list 㗎。咁好多人咧，淨係睇佢裏邊嘅資料，就關於係咩地方有啲咩鋪頭啊，有咩，哇好詳細，但冇人問喂，究竟呢份嘢點嚟啊？其實就係福漢會啲傳教士走暈晒，寫咗俾郭士立，郭士立交俾佢個 registrar 去做出嚟嘅。佢係破晒紀錄，因為香港開埠只有4年就做咗呢個人口統計華人，而佢嘅詳細度咧，比今天嘅統計一啲都唔會輸。咁啊，前無後無來者添㗎，因為點解咧？係自從佢做咗呢次之後咧，一路都冇做，因為佢解散咗嘛，1855年個會，咁變咗後期直到1870幾年咧，先係政府即係有啲中國人做賣版，就用中文寫個所謂 Han list 啊，即係嗰啲華人店鋪呢，但係都係淨係得個名，用英文寫個，仲係乜嘢都冇㗎，冇咁詳細㗎，所以變咗佢係後無來者嘅。我話你聽，就係最精彩就呢度啦。好多人冇留意嘅就係郭士立嗰啲漢會做。嗱，跟住我哋今天咧，因為時間有限啦，因為我10幾萬字嘅書啦，唔可以全部講晒。我抽九龍個部分，因為點解你哋大學喺九龍啊嘛？咁好精彩，因為九龍係咩咧？就係當其時都未租借俾英國，都仲係華界嚟嘅呢度。咁傳教士已經去到嗰度噶啦。咁嗱，呢幅圖咧就好得意，點解抽出嚟喺網揾嘅？我等陣會講到嘅呢度。嗱，跟住我首先講尖沙咀啦。嗱，而家啲人點樣理解尖沙咀咧？嗱，我唔想太多睇字啦，簡單啲講，都啱我哋講咧。尖沙咀個名點嚟？因為尖咀啊，有啲沙咁啦嚇。咁但係好多時尖沙頭咧就成一個 question mark，究竟有冇咧？咁我嗰時問過丁新豹㗎，佢話：誒，尖沙頭咪即係尖沙咀咁樣。咁今次呢個漢會信就話俾你聽係兩個地方嚟嘅，即係唔好撈亂啊。咁其他嗰啲我唔講啦，你慢慢睇下。咁嗱，呢個就係咩啊？就係尖沙咀。呢橛咧，呢個係尖沙頭。咁呢度咩地方咧？就係而家我哋 YMCA 酒店，再過呢邊呢嚿嘢咧，應該係九龍酒店。再前啲咧就係半島喺海嚟嘅。呢幅相咧應該係
1880年左右啦。咁我哋再繼續睇。嗱，呢張係藝術館藏品嚟嘅。咁佢係好早畫嘅。咁佢睇到一樣咧，就係未係鴉片戰爭。呢個堡壘咧，其實等於而家我哋九龍公園嗰個咩？係中國人起㗎嚇，佢畫得肉酸啫，唔係鬼佬起嘅。你睇到呢個灣都係呢個灣啊，記唔記啊？呢個尖沙頭都係呢個灣。咁其實咧嗰陣時，我等下講到嗰啲尖沙咀就係呢個位啦，啲店鋪就係呢個位啦。即係簡單講，而家廣東道貼住舊水警總部嗰排就係啲店鋪位啊，唔係而家喺嗰邊啊，嗰邊填海嘅啫。啊，咁嗱，我哋今次考證咧，因為一定要地圖啦，唔係話就係去嗰啲信札啊。咁因為要 match 嗰啲嘢，如果唔 match 咧，即係你自己噏晒得㗎啦，冇意思啊。咁講九龍一定要講呢樣啦，因為佢係簽呢個第二次鴉片戰爭之後嗰北京條約，割讓九龍，就係呢張圖開始。嗱，好奇怪點解 highlight 咧？佢話呢一帶係山江不毛之地。嗱，呢句説話咧，真係考起好多人。有冇人舉手覺得佢講得啱唔啱？政府出過呢份嘢，連中國政府都承認嘅喎，即係英政府同中國政府都承認呢句説話，先寫喺條約裏邊嘅喎。你唔知出現咩問題呢句説話？嗱，冇人答，喂，你浸會舉下手先得啊！有冇人答呢句説話啱定唔啱個問題？有冇人舉手？你啦，好，等你唔使瞓覺啊！講啱定唔啱呢句説話？唔啱啩？好多謝你先。其實佢係答啱一半，啱同唔啱係得一半嘅啫。點解？等陣我會講到。因為點解咧？精彩就喺呢度啦。嗱，我哋參考咧好多地圖要用嘅，因為包括新安縣圖呢個傳教士意大利傳教士畫，但係呢幅地圖咧話咧好多問題嘅，因為佢係先寫咗英文，再中文後加上去，咁佢中文嗰啲名咧係好多錯咗嘅，所以你要用嗰陣時要小心。咁另外我要用呢個1860年就係英軍畫嘅，嗰陣時仲未規劃佢個即係填海啊發展嗰啲嘢。咁嗱，相啦，地圖仲要相噶嘛，唔係話淨地圖噶嘛。咁咧就相咧，而家最早九龍嘅相咧就係呢張。呢張係咩咧？就係一個環迴照啊，有8組相合拼出嚟嘅8組。咁佢由邊度開始咧？就係由呢個信王台舊嗰嚿石頭一路掃到差唔多接近荃灣嘅。咁我呢橛咧，因為太長唔可以擺出嚟啦，淨係攞中間嗰橛俾你睇啦。咁啊，你見到咧就佢喺邊度影嘅咧？就係九龍山上高影落去，咁睇得到好多地方㗎。呢度一捺全部九龍半島，遠遠你望到太平山、香港島。以前啲攝影師呢個係邊個影啊？就係嗰個第二次鴉片戰爭隨軍攝影師 Beato 嚟到香港未打上去大沽炮台之前喺香港影嘅，係得佢影得最早1860 3月份。咁嗱，我哋睇睇呢份信札裏邊有啲咩餡先啊！嗱，我哋要講到尖沙咀，咁其實佢哋去過幾多次尖沙咀咧？6次啊，即係一個月份，6月份1851年嘅路上去咗6次尖沙咀。咁有咩特別咧？一眼望到啊，渡輪300文錢，5個人。嗱，你除數識計數㗎啦，係咪先？呢個瞓緊覺，喂，即係幾多錢一個人啊？計300文錢5個人啊，即係每個人幾多錢啊？60係嘛？嗱，係來回嘅喎，因為佢 cam 翻呢條數㗎，去完之後 cam 翻漢會阿郭士立俾翻錢佢㗎。咁即係單程30文錢，30文錢即係幾多錢啊？文錢同港元係兩個貨幣單位嘅。如果你30文錢單程咧，即係1-2分半，當年2分半。即係如果你來回即係5分錢港紙，咁5分錢咩概念啊？哇，貴到飛起啊！因為當其時嘅人工咧，一個月都係1-2蚊嘅啫，普通人。咁佢如果係呢個5分錢來回，等於化翻而家香港最低工資啊，200幾蚊啊！去天星小輪都冇咁貴，
你諗下，過對面九龍嘅啫。啊，呢個知啦，起碼知道當其時香港第一代渡海輪點樣收錢啊！嗱，跟住我哋繼續睇啦，因為佢個6次啦，咁我哋盡量睇多啲啦。咁呢張信札咧就去到尖沙咀啊，即係頭先我講嗰個位咧，就好多鋪頭抌晒印㗎啦已經。因為點解要抌印咧？因為佢去到做咗呢個訪問啊、宣教之後咧，佢翻去寫個報告就係呢個報告，然後俾翻阿郭士立，喂，我收翻居馬費，我點知你有冇去過啊？你咪要抌啲店鋪印嚟證明佢去過咯。所以係好矜貴，因為呢啲店鋪印係1851年香港啲鋪頭自己嘅印。咁呢張相呢封信札有咩睇到啊？嗱，你留意啊，我再拉近啲，佢上高有尖沙咀，同一封啊，跟住有尖沙頭，見唔見啊？係同一封寫係兩個地方嚟嘅。你唔能夠話尖沙頭即係尖沙咀，係冇可能，因為根本係兩個地方。呢度寫得好清楚。另外你留意有個曾鵬，曾鵬係咩啊？頭先我本身有段 video 拍咗嘅，嗱呢個係曾鵬。咁我以前呢幅相係1950年喺海岸邊影嘅，咁我都唔知咁大個網，以為網好多魚啊喺個岸邊，其實唔係嘅。我直至到咧嗰次喺經過浙江咧有條河，咁有人做緊呢樣嘢，但係本身個 video 影佢點樣捕魚拎上嚟嘅，其實係1兩條魚嘅啫每次。咁但係喂，佢話咁你捕咗魚啊？其實個 frequency 好密嘅，當佢攞之後一放落去1分鐘再攞上嚟就又有魚㗎啦。即係佢唔會話好多魚，但係每次你係捕1兩條咁咯，明唔明啊？咁唔係話即係咩？但係喺香港嚟講咧，以往喺我哋啲堤岸邊都好多人用相同概念去釣魚。我哋中國人釣魚唔係用一條竹㗎，用呢啲㗎，用呢啲嘅嚟睇。呢啲已經係去到1920年都仲係咁樣嘅，即係去到1950年都仲係咁嘅。你唔好以為係揸條竹去捕魚㗎。咁嗱，我哋繼續睇尖沙咀啦。呢個尖沙咀有曾鵬啦，喺尖沙頭嗰邊話見到。咁另外我哋就會留意咩咧？就話有尖沙咀書館，書館即係學校啦，專教啲小朋友嘅。咁呢個書館喺邊度咧？我等陣會再講嚇。即係你知道佢話教咗9個小童啊呢度，其實佢每次教都係10零個嘅一個書館，唔係好多。咁啊年紀大概6歲至到10零歲度咯。咁嗱，尖沙咀圍村嗱圍村，其實佢個書館喺圍村裏邊。圍村係咩？等陣我會地圖嗰度講嚇。咁佢仲有個菜圍啊，另一位嘅。嗱，睇下呢個圖啦，你睇到啦。尖擔咀、尖沙頭、尖沙咀、種菜圍喺呢度，而佢嗰個話書館圍村喺呢度，就喺個山同埋之間嘅呢位，就係嗰個尖沙咀書館。咁點解佢會係咁咧？因為一定要有人住佢先開書館啊，冇人住點會啫？咁嗱，你呢度睇到有啲特別嘅，等陣會繼續講啦。其實喺我哋尖沙咀又好，一路上九龍半都好，呢邊全部都係山頭。呢邊開始有平地嘅，你見唔見啊？所以頭先你講話係不毛之地咧，嗱呢個就係拗撬啦，啱或者唔啱。喺山崗嗰邊咧，真係耕唔到田咧，真係不毛之地。呢邊其實可以種菜嘅，而呢個英文名咧，種菜圍咧係從來都冇人解破過，直至呢個信札出現先解破咗，係叫種菜圍。即係呢個英文出現好耐，但冇人知佢代表中文係咩嚇。所以嗱，啲英文全部原裝啊，除咗呢個尖擔咀我加落去啊嚇。咁啊，尖擔咀係咩咧？等陣會講到，就係呢個位。你見呢個係咪伸出有個碼頭？呢個尖沙頭，呢個碼頭，呢個係尖擔咀。嗱，呢個就係而家嘅尖沙頭，即係我哋信號山嗰個位。其實你都見到個信呢嚿嘢嘅，呢嚿嘢。呢個係 Second World War 1941年做防空洞嗰陣時刮咗埲牆，整個窿喺嗰度。1941嘅。都係尖沙頭嘅呢個真係，咁嗱我哋再睇睇啦。你唔好睇裏邊啲餡，就係睇個航線啊。尖沙頭去邊度？尖沙咀去邊度？你就知嘅啦。咁其實尖沙頭個航線咧，除咗去中環，佢會去到筲箕灣，會去到九龍城嘅。但係尖沙咀咧就淨係去中環嘅啫。咁喂，佢話喂，梗係多人搭尖沙頭，梗唔係啦，啱啱調翻轉。
最多人搭就尖沙咀去中環。原因點解咧？佢近，收費平，而且咧佢由尖沙頭啊尖擔咀坐船咧，其實唔係成日有船嘅，因為點解去到筲箕灣嗰邊全部啲打石工上船，咁佢亦都未必需要喺呢度上船，佢可以喺九龍城或者土瓜灣上船落去都得嘅。所以正式喺尖擔咀嗰度上船咧係少好多人嘅嚇，所以嗰邊啲店鋪就喺信澤講嘅真係少好多店鋪啊！呢樣嘢反映晒出嚟嘅。咁呢個係咩咧？就喺中環碼頭，你見好多艇，就係呢啲艇載過去尖沙咀嘅。佢哋啲客艇嚟嘅，就係渡個碼頭。咁我請教有個水警朋友啦，因為我都唔知。如果我話蛙艇由呢度蛙過去嗰要幾遠？咁佢計嗰個 log 數，然後佢嚟計出俾我，打咗半個鐘度啦。如果唔係而家嗰啲天星小輪，就咁蛙艇半個鐘過到對面係嘛？所以佢300文錢、30文錢單程咧，即係半個鐘車程到，即係船程啊！蛙艇就係咁蛙過去嘅。咁嗱，跟住咧就要講一講多少少關於尖沙咀嘅嘢咯。嗱，呢度就係頭先嗰度啦。咁其實我本書都出咗錯嘅，因為點解咧？我最初睇嗰幅相咧，以為係呢橛紅色，後來睇翻藝術館有本書出咗，佢話唔係喎，佢好似唔係咁寫喎，佢係寫呢個位喎，即係尖沙咀個位，所以變咗而家你我買本新書都係錯㗎，我成日都錯㗎，你唔好以為我啱㗎。咁啊，正式嚟講呢個係尖沙咀，但係呢幅相我覺得。藝術館都寫錯日期，唔會可能165唔做，因為165冇相影到，冇可能，因為我收相收好多，冇可能165嘅，一定係1880左右嚇，即係呢張相啊1880，即係冇可能165，所以佢哋都錯㗎，你唔好以為就係嗱，你睇呢張1888好知啊，而家大家咩叫1888，就係呢個水警準部以前嘅，而家就係呢嚿嘢，呢張188你有冇見呢度啊？一模一樣嘅，但係多咗2嚿出嚟。所以我估係嗰張係1880，呢張1888，好新㗎！你睇啱啱起好嘅條路啱啱撐上去。咁簡單講，呢度就係九龍酒店啦，呢度下低嗰度半島酒店啦，再過就係嗰個乜鬼咩道喺度。即係簡單啲講，咁佢嗰個 time 波都喺度嘅，見唔見？都起咗㗎啦。嗱，我解釋下有啲咩先 time 波。可能你都參觀過啊？點樣運作㗎？每日嘅正午12點55分，呢個球咧會升到中間，跟住57分去到頂，跟住踏正1點鐘落到底，即係5分鐘內較時俾你所有船長啊喺個 harbour 裏邊睇住呢嚿嘢啊！每日大家對時就係呢嚿嘢，即係 time 波就咁用㗎。咁嗱，你見到啊？以前嘅1890年都有 mark 佢係 time 波嘅嚇，即係同埋呢個 flag staff 即係掛風球都喺嗰度嚇。嗱，跟住點解我俾呢張你睇咧？喂，佢1888先有 time 波，話點對時啊？原來以前咧就係英國海軍嗰個補給艦啊，最早嘅1873、1890就係呢個 HMS Emmanuel， 好似個閃靈號咩中文唔記得。咁佢嗱呢張相因為係1888啊嘛，所以攤波已經有㗎喺碼頭。但係之前咧未起嗰個水警總部咧，就係喺船中間個旗杆嚟做呢個攤波，佢都有個波嘅作用，完全一樣，都係嗰個時間落，即係未起嗰個1888之前咧，就喺隻船中間，所有人望住呢隻補給艦，明唔明啊？咁呢隻補給艦你叫好大部啊，唔係戰艦嚟嘅，補給㗎。咁以後咧就變咗天馬艦。點解天馬艦個名點嚟咧？就係嗰隻退咗役，就呢隻補上啦。但係呢隻唔做攤波，因為有咗嗰部嗰個尖沙咀嗰嚿嘢，佢純粹係補給艦。咁但係天馬艦你大家知㗎啦，以前金鐘都叫天馬艦，就係呢隻船。呢隻船後來西金嗰個俾英軍自己炸沉咗，費事俾日本仔攞咗。咁嗱，我哋梳理下尖沙咀嘅脈絡啦。簡單啲講，我哋會有尖沙咀、尖沙頭、尖擔咀、尖沙咀村、種菜圍、圍村呢啲名就係從來都冇人梳理嘅。而家喺呢個信札裏邊就話咗俾我聽啦。因為時間有限啦，唔放得太耐。咁下一個我哋講土瓜灣啦。土瓜灣。嗱，佢點去土瓜灣嘅？
佢首先梗係去紅磡先㗎啦，然後再行路穿過呢度上去土瓜灣，跟住去話碼頭涌啊嘛，再上咯。佢個路線就咁行嘅，即係喺紅磡落船啊。咁你發覺咧，佢係啱啱好有個額位嘅個山嗰度，俾佢行路過。咁亦都係因為漢會信札裏邊有提過紅磡嗰啲店鋪啊，你就知道佢究竟有幾多人住，同埋係咪旺盛。就係因為佢側邊都係山咧，其實佢店鋪都係呢啲咁嘅位嘅，就喺後邊嘅啫。即係得3、4間店鋪嘅啫。但係土瓜灣就唔簡單咯。點解土瓜灣唔簡單？6月份1851年。宣道者係去咗差唔多10次土瓜灣，你諗下點解會去咁多次土瓜灣？簡單啲講，因為佢嗰邊住咗好多中國人，好多中國人主要係客家人，就係咁話俾你聽。咁嗱，個名點嚟啦？係咪都追究下啦？咁呢啲咧就係一般説法啦，即係睇就算㗎啦。一般説法嗰啲唔好理佢啦啊！咁我認真睇睇喺邊個位啦。嗱，我圈住嗰個位就係土瓜灣，嗱，全部係農田嘅位嚟嘅，你見到。就係好肥沃嘅種田，咁呢樣嘢好緊要喎！你認啊，喺嗰個九龍半島幅相係影到 exactly 呢個位就係土瓜灣，即係你見最大個農田位就係呢度，成個都係土瓜灣，見唔見啊？咁當其英兵已經紮喺佢嗰度，準備上船去打第二次鴉片戰爭啊！咁佢啲村民佢冇騷擾佢嘅，有得去種田。嗱，你見到呢個叫苦瓜灣喎，嗱，精彩啊！呢度就係先精彩。你點解會苦瓜灣？明明土瓜灣變苦瓜灣？我話你聽，佢因為有2個信札，因為我去咗10次嘛，都係寫苦瓜灣，係唔會錯嘅。因為點解佢寫得落去咧？佢一定係啲人認識係可以叫呢個名。咁簡單啲講，當時嘅土瓜灣係有2個名，一個叫苦瓜灣，一個土瓜灣。以華人嚟睇，咁跟住你話點解叫苦瓜灣？種苦瓜咪苦瓜啦，即係咁簡單。嗱，呢樣嘢就解答咗個咩問題咧？其實當年啊，香港開埠冇幾耐，或者開埠前啊，我哋啲中文名咧喺某個地方咧係同一個地形或者係地方嗰個即係人民地理有關嘅。譬如佢本身係種土瓜，即係薯仔啦嚇，咁佢咪叫土瓜。但慢慢有人種苦瓜，佢啲人喂苦瓜喎，慢慢如果係唔再種薯仔，種晒苦瓜，佢就叫苦瓜灣㗎啦。係可能10零年之內改名，唔會太耐嘅。所以我哋等陣講到旺角嗰陣時就精彩啦，我話你聽，因為個名搞到亂到暈啊！嗱，呢度苦瓜灣係另外一封信寫嘅，紅磡啊冇所謂，呢個磡字係呢個磡啦嚇。嗱，其他我哋唔好睇啦，因為唔夠時間。嗱，紅磡苦瓜灣，佢唔係淨係一封信講苦瓜灣嘅。嗱，呢個又叫土瓜灣啦，見唔見啊？即係佢個名係兩邊都用緊嘅。咁我哋繼續睇啦，嗱，呢度精彩啦，呢封信精彩係點解？土瓜灣佢寫上村大明興樹下村，下村大樹下，即係土瓜灣有上村同下村，即係今日嘅上鄉道、下鄉道，當年就係已經分咗出嚟㗎啦。嚇，咁佢裏邊有咩咧？我哋再睇。其實我懷疑呢幅畫咧就喺土瓜灣畫，你睇下似到啊，真係大樹下。但係當日係冇人 confirm 呢幅畫係咁畫㗎。冇人 confirm 嘅，但係你睇佢啲信札形容咧係一模一樣，樹下上村下村就係咁嘅土瓜灣啲村，明唔明啊？呢幅畫係1830幾年、38年畫嘅，係咪啊George Kimley 畫嘅 ？George Kimley 畫嘅，好似係Bo 係啱 B 字頭嗰個，我記錯。嗱，啲店鋪就係咁噶啦。當年啊，佢講喺土瓜灣啲店鋪，呢幅畫係邊個畫㗎？就係講當年1845年。港督個副官啊，德記粒街紀念文，佢畫嘅水彩畫，德記粒啊。嗱，跟住我哋再認真睇，因為好多幅。嗱，呢個精彩啦，呢幅喺網上揾嘅，我冇噶。你留意下呢嚿石，有啲宣教士喺個廟，嗰個唔係 church 嚟㗎，係廟嚟㗎。係中國人廟，佢有個好似天后咁嘅像啊，同嗰啲華人宣緊道。嗰陣我睇完之後拗咗頭，我話一定係九龍喎，唔係香港，因為高嗰個太平山喺嗰邊，雖然畫得唔係好啊個畫，但係點解我咁講？你睇睇呢嚿石係咪一樣啊？嗱，望唔望清楚啊？翻轉頭啊，係咪一樣啊？係咪一樣啊？呢度咪土瓜灣咯。簡單啲講，佢話呢幅宣教士就喺土瓜灣，天后
宮嗰度畫出嚟嘅，去畫天后宮，佢哋叫嗰陣時有天后宮。天后宮應該係喺下村，即係下鄉嗰個位。嗱，我哋繼續睇。嗱，土瓜灣去到1880年咧，已經好多人住，你見密麻麻嘅馬頭涌、馬頭圍喺嗰邊。咁通常佢哋去親土瓜灣都會上埋去馬頭涌嘅，因為好近嘅行過去，即係宣教。但係佢今次記錄唔係寫得好清楚啊，馬頭涌裏邊啲店鋪。嗱，跟住我睇下當年1840年啲華人係點樣嘅。呢幅畫就係頭先我講個副官啊，港督個副官啊畫嘅，喺水彩畫，佢就成個 collection， 我攞咗好多幅。咁咧就嗱，呢度總結土瓜灣個歷史脈絡啦。咁基本上今日嘅上鄉道以前叫上村，下村就即係下鄉道。咁天后廟咧，即係以前嘅天后宮。咁啊，仲有個叫石牌嘅海心島咧，即係佢而家海心島公園啦，而家咪有個係嘛？即係咁大家知，但係你睇清楚，當年嘅海心島係咁嘅樣。呢個喺藝術博物館存嘅呢幅，你睇睇點解叫石牌啊？你而家明點解叫石牌咧？成嚿石頭喺度，喺海心島嚇。咁海心島有個廟嘅都，呢個係廟嚟嚇。咁你大家明白土瓜灣海心島係點嘅樣？咁嗱，我哋跟住跳到去深水埗啦。呢個係新安縣志裏邊記錄，其實好多人引用新安縣志嘅，但係大家要留意啦，新安縣志咧就係全部有香港地名咧，都係嘉慶年嗰個，即係1819年嗰個版本啊。之前新安縣志其實好多年都有噶嘛，即係乾隆又有，康熙又有，嗰啲全部都冇呢啲地名。咁我奉勸各位小心啲啊，用呢份新安縣志，因為點解咧？佢記錄嘅名好多嘅。係成個新安縣啲地名都喺晒度，但係要留意啊，淨係呢頁嘅啫嚇，25萬我冇睇錯，就最多香港嘅地名嘅。咁嗱，我等陣會講到咧，我就好懷疑有啲地名咧，究竟佢個記錄咧係咪喺個位啊？等陣講到呢度，但係而家先講深水埗先啦。嗱，深水埗咧，一本人啊，18區寫喺網上㗎啦，我攞佢出嚟啫，唔係我講㗎呢啲。佢就係一個好浦嘅平坦啦，有水邊地啦，浦咧亦都係碼頭啦，即係而家個浦字係碼頭啦咁啊，亦都因為以前有個浦咧就話水草啊嗰啲咁嘅嘢嗱，冇理佢，港北都唔使理。佢簡單啲講，呢個係深水嘅港，但係你睇下呢張地圖，圈住嗰個就係深水埗，佢對出個岸水邊係1.5 log 啊，即係1.5尋啊。航海就知尋代表咩？即係16個英尺一尋，即係簡單講，呢個水深得9英尺嘅啫。9英尺係咪深水港啊？請問你，即係船埋去都擱淺啊？梗係唔係啦？你睇對面嗰個咩島啊？嗰個昂船洲都4、5尋嘅側邊，明唔明啊？所以深水埗絕對唔係深水港，所以網嗰啲睇咧忘記佢啦，嗰啲錯誤資料啊，一定要考證啊！我就奇怪寫嗰啲從來都唔考證深水埗有幾深嘅嗰個位。呢幅地圖就係1845年嘅。嗱，跟住我再揾另嗰張地圖睇睇啦。你認真圈咧，佢隔離嗰度咧，大家都知㗎啦。呢個大角咀、深水埗、長沙灣。長沙灣真係好長嘅個沙灣。我睇嗰張相真係唔係淨係地圖，哇！精彩啊，長得好誇張，所以叫長沙灣，真係長沙灣。但係深水埗就係呢個灣區呢一橛仔嘅啫。嗱。呢個喺香港影嘅，喺1930年代咧，嗰陣時已經有小輪專登去深水埗浦去嘅，或者旺角都係碼頭嚟。咁證明嗰邊有碼頭啦。嗱，我圈住呢個位就係深水埗，佢隔離就係油麻地，呢度油麻地，呢度油麻地，嗰度深水埗。嗱，睇睇呢度啦。嗱，我叫你唔好因新安縣全圖1866嗰張。錯晒，清水埗冇人講過呢個名叫清水埗，係得佢提嘅，我唔知點譯翻嚟。而事實上佢裏邊好多地名都譯得唔係咁準嘅，所以我唔好理佢字嚇。咁嚟睇睇呢個順集，哇精彩啦！深水埗去九龍仔啊！嗱，我哋有個九龍仔專家喺度，就係希望佢指正下我啲錯誤啊。咁啊嗱，紅色嘅咧就係深水埗。藍色嘅九龍仔，你認真留意咧，深水埗咧係有店鋪嘅，有2間呢個記錄，但係九龍仔係冇，
全部係住家嘅。點解我 highlight 呢度？全部住家。嗱，等陣精彩啦，講到呢度啫。嗱，深水埗行過去咧，呢幅地圖咧就係1860年，應該話嚴格講應該1863年規劃圖裏邊界限街以北，咁佢約莫掂到深水埗少少，但係你可以睇到個方向，佢行過去就九龍塘，即係你哋而家呢個學校嘅前少少，然後九龍仔，再去就岩潛朗、岩幼頭，即係呢啲名譯名都冇人專登去理嘅。嗱，唔好理佢字先。你見唔見啊？深水埗行下九龍塘啊，唔係九龍仔啊。嗱，呢幅相就係喺深水埗影過去九龍塘或者叫九龍仔啦。直頭望佢嗰位，呢、個位就係深水埗望佢。呢張相好後期㗎啦，已經係相信1950年代之後。嗱，大家睇睇啦，呢張又去翻頭先鴉片戰爭第二次出發，九龍仔喺呢個位。其實咧，約莫放大得一兩戶人家喺呢度嘅啫。即係以頭先嗰張地圖睇咧，你睇翻呢度，九龍仔得一兩戶人家。嗱，呢度都畫咗㗎，你見個格仔嗰度一格一格嗰度有兩戶人家嘅啫。但係反而九龍塘好多人住喎，你見唔見啊？見唔見啊？嗱，問題喺呢度啦。呢度望到呢度係好多人住，但係佢叫九龍仔喎，係咪叫九龍塘喎？嗱，問題就喺呢度啊。究竟九龍仔同九龍塘有咩分別啊？有機會你睇睇鄭生嗰啲書啦，即係點都好，我哋講翻呢個深水埗先啦。咁呢一幅地圖係1902年，你見已經好發展嘅深水埗嗰個位嚇。咁下低就係油麻地，咁佢嗰陣時都已經有咗碼頭噶啦，所以個浦字已經出現噶啦，即係土字邊咗個埗嗰個嚇。咁嗱，我呢度就係梳理咗啦。1819深水埗就係因為點解叫深水埗咧？就唔係因為水深嘅灣，而係佢嗰啲泡啊、水草啊，生咗喺好深嘅地方時，可以叫深水嘅泡，即係泡嚟嘅形容，唔係形容個灣，係形容個水草好深，明唔明啊？即係唔好搞錯，當年呢個名係咁嚟嘅，跟住就呢個泡就係平坦嘅地方。嗱，清水埗唔好理啊，嗰個錯噶。然後去深水埗，再去最尾40年代1940年代就呢個泡啦，因為有咗碼頭。其實1867年已經有碼頭噶啦，不過佢嗰陣時屬於係咁依泊船啦，唔係好正式嗰啲。嗱，跟住我哋梳理下就係呢度講嘅法啦，頭先就係話個泡就深水嘅泡嘅意思，就唔係嗰個泡。咁後來一路轉變咧，因為我頭先講咗啦，啲地名就同佢嗰個地理形勢改變有關而改名嘅，咁變咗由嗰個水草個泡變為一個即係泡農田啊嗰啲泡，後來變咗碼頭個泡，簡單啲講。